現粥現湯係嘛？次次嚟茂名宵夜都要食串燒雞。茂名串燒雞宵夜，2個人食咗130蚊。食宵夜啊！茂名網友呢邊話咧，呢間宵夜串燒雞唔錯啊。老細，啲雞點啊？雞腿應該雞項，幾多個人食啊？2個人食。雞項。攞雞項啊？雞項係幾重啊4斤幾重？4斤幾重啊？1斤幾錢啊？整隻細啲嘅啦，2個人。現粥現湯係嘛？哇！ 3斤6啫。就呢隻炒份丁螺，我諗嗰個雞應該唔使煲粥啦，應該夠食啦。過嚟影下嗰個串燒雞先，上緊汁啊嘛，老細。滿煙火氣啊！呢個丁螺炒得好香啊，食住先啊！嗰陣宵夜我仲嚟得早啊，依家開始陸續越嚟越多人。為什麼點炒丁螺呢？因為你中意食啊嘛。呢個丁螺大部分嘅地方咧都係攞嚟炒嘅，其實實際上咧鹽焗咧先食得到丁螺原本嗰種鮮甜。3斤6嘅雞都唔細喎，原來2大碟啊！哇，太爽啦！次次嚟茂名宵夜都要食串燒雞。呢個串燒雞燒得比較乾身啊，睇落真係燒得好鬼香啊！趁熱整翻串先。點解茂名串燒雞好食咧？本身粵西啲雞就好食噶啦，暗真先，過到嚟先點，跟住先烤，再加上佢嗰個燒烤技術又可以話呢個串燒雞出咗茂名啊，都揾唔到你食噶啦。雞肉係炭烤嘅，所以特別香啲。雞就可以煲粥嘅，但係我哋全部攞晒嚟烤。呢嚿應該係雞膶嚟嘅。講呢啲食呢個串燒雞可以提前同佢講啊，跟住佢燒住，反正幾點你過到嚟直接有得食。呢隻雞細啊，應該點騸雞大隻，啲雞肉咧就會更加結實，更加好嚼，啲雞皮咧就更加脆。呢隻嘅雞肉其實還好，主要就係佢燒得香，燒得好食。呢度應該有成20串左右啊，今晚1人10串雞串啊！燒雞好唔好食？攆下佢隻雞腳就知啊！好似我哋咁樣3斤6，81蚊到呢度。點隻雞啊，3、4個人夠晒食，仲要主要新鮮又好鬼好食。雖然呢隻雞係攞差唔多最細隻嗰隻㗎啦，2個人咧都係有啲難消滅㗎，可能剩低有啲要帶翻去慢慢食。次次嚟茂名啦，宵夜就肯定係串燒雞㗎啦。今日食嘅呢間咧係茂名呢邊網友推薦嘅，我諗每個茂名人心目中都有自己嘅一間覺得好食嘅串燒雞店。究竟係邊間你哋覺得好食嘅咧？可以喺評論區同我講。再見，來不及我手。